啱啱打風啊！點行啊？行呢度咯，仆街！啱啱打風，啱啱落緊雨，啱啱行呢度。係啦，冇錯啦，啱啱揸住個電話影。啱啱呢個電話濕水嘅，啱啱喺海富中心金鐘嗰度。金鐘嗰度咧就錄低影啦。我哋行電梯好唔好啊？啱啱唔知路喎，啱啱喺呢度好啦。啱啱落緊雨，又有風又有雨，整爛我把聲都冇用啦。拜拜。